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個頻道啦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濰坊咧，就睇一個鐵路展啦。算唔算係鐵路展又唔算係嘅，係一個展示嘅地方，就係展示港鐵重機啦。咁我而家喺濰坊，而家落緊下面嗰一層去睇嗰個重機啦，俾大家參觀一下。呢條片咧，我就盡量都唔講嘅啦，俾大家享受參觀下啦。至於介紹咧，可能日後先至再講啦。係啦，因為都日常又唔使介紹，因為齋望已經係。首先我哋嚟到之後，第一眼望到嘅重機咧就係1,900啦。呢架係1,900嘅，呢個1,900重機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大家嚟到呢度就唔好摸或者直掂佢咧，因為驚整爛。另一架咧就係白頭就係咁樣嘅重機，係啦。白頭即係我啱啱頻道先出咗一個白頭嘅片啦。但係雖然都白頭喺港島線已經退咗役或者落咗廣之後，都隔咗幾個月先上載。咁希望大家去睇啦嗰個白頭，因為都即係珍貴嘅影片嚟嘅，因為以後都唔再見到嘅啦。除非港鐵再整多次啦，不過冇可能嘅呢樣嘢。咁而家轉個角度，我哋去睇高鐵嘅重機就係咁嘅樣嘅，就係咁。高鐵咧就因為係咯。去翻大陸就經常搭到啦，咁大家如果你經常翻大陸或者去廣州啊、北京嘅話，又會成日都搭到呢架車啦，係啦。再望去隔離就係機場快線重機啦，即係 A train 嘅重機啦。就個外觀同普通嘅一架 A train 有分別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要搭機場快線 A train 係要點咧？即係要好多錢啊！係啊，好多錢啊！如果搭機場快線 A train，所以咧應該好少人會搭啦。同埋佢哋都有個昵稱叫搶錢快線。咁我哋移個腳步咧，我哋就睇下柴油機車。呢個應該係東鐵線先會見到嘅。係啦，東鐵線咧，如果有工程或者有工程車出入咧，就會用呢架柴油機車嚟牽引咧，因為拖架 R train、MR train， 即係以前嘅 MR train 拖住佢啦，同或者而家嘅 R train 拖住佢去大修啊，或者去啲車廠位置就用呢架重機啦，即係呢架柴油機車啦。咁你平時喺鐵路界都好多人都影呢架車嘅，如果佢啱啱進入服務，有時候佢都會咧泊喺觀塘線嘅中心，因為佢有時候幫啲車帶翻去車廠或者大修係會用到佢嘅。咁你有時候彩虹站中間月台都會見到佢嘅。咁如果大家係好彩嘅話，就應該會見到嘅。通常都係夜晚先見得多。之後我哋再睇下個復刻嘅輕鐵列車啦，即係而家即係第一代輕鐵列車嘅重機啦。咁就佢呢個寫住610啦，咁去元朗嘅，咁佢同一個普通輕鐵冇分別啦，但係佢哋都用咗復古懷舊式嘅設計，所以佢就都幾特別。同埋應該咧，而家除咗咧輕鐵，可能有時候都會見到佢有一架車咧，輕鐵有架車係呢隻顏色嘅，即係呢隻嘅造型啦。咁亦都好多人睇啦，都好特別嘅。咁我哋有時候會行701嘅就行505啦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去到輕鐵嗰度睇咧，咁就應該揾到佢啦。希望係咯，你都係靠好運氣嘅都係。咁我喺門嘅隔離咧就見到架2期或3期車啦。我唔肯定佢係2期定3期，因為2期3期好似啦，或者話你呢個重機整得咧係好似略搞到2期嘅列車，亦都整得好似啦。而2期嘅輕鐵列車咧就已經退咗役啦，喺2022年定23年我唔知啦，大家再睇啦。即係2022、2023年時候退咗役啦。咁其實已經唔會見到佢啦。而家整得一個9鐵顏色嘅輕鐵列車咧，就係3期列車啦。但係3期列車除咗705會比較常見之外，其他路線都好少見到嘅，所以咧搭到3期其實都要珍惜下啦。咁最後我哋睇 R train 啦，R train 咧就咁嘅樣嘅，
R train 就平時我哋搭東鐵線嘅列車冇分別啦，因為佢取代咗 MR train 啦，不過可惜佢呢度冇 MR train 展示啦，或者黃頭啦，所以有啲可惜啦。但係呢個唔使咁多講啦，大家成日搭到㗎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咁多啦，中意嘅人就記得訂閱我啦。我會繼續拍多啲地鐵嘅嘢啦，同埋俾個彩蛋大家先，就係模型啦，係咯，重機模型。咁中意呢條片嘅訂閱我啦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